我叫阿明，我今年廿歲鬆啲啦。曾經我對我自己非常之自豪，呢張係我以前影落嘅舊照，但係細估唔到，一個旅行改變咗我一生。練肉鬥獸場點嚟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因為我肥先啦，首先我係早2個月去咗加拿大，咁就重咗成18磅嘅，即係我本身嘅標準身形係160磅啦，維持咗3年㗎啦。咁跟住我去咗1個月就係咁暴飲暴食就增咗18磅。於是咧，阿 Debbie 就同我講話啊，我哋都真係要減肥啦。後尾話咁不如拍埋個 show 出嚟啦，咁就於是有練肉鬥獸場呢個 idea 咯。即係我希望多啲人可以上網拍片，因為拍片係一個所有人都做到嘅東西嚟嘅。你唔需要係好行內人士，你唔需要好識拍嘢，唔需要好識剪接或者打燈。你總之有條橋，有內涵，又有少少偶像嘅面孔，其實已經夠㗎啦。我記得我飲完酒嘅 freestyle 功力係比起我平時拍片係高好多嘅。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心血來潮咧，好想同大家討論一樣嘢，攞下大家嘅意見嘅。近排就出現咗一種風氣，而且我覺得係日趨嚴重添嘅，好恐怖嘅風氣，而且有時候令到我十分反感。你有冇發覺咧？我哋呢一個年代嘅中國人，後生嗰一輩嘅男性，好自戀嘅。即係若然真係醉咗，但係唔係冧咗嗰只啦，係好 high 嗰只。我係會上的士，我會同我的士司機去吹足全程嘅。嗰次去完之後，我記得喺九龍，我翻返去香港，我就一上車就問下的士司機話：你係咪一個甘去為我過海的人？佢點答你 O 嘴嘅？佢係好 high 㗎，佢成程佢都有同我講呢一跟住我一路問佢：阿司機你識唔識甩尾啊？你識唔識得 dirt 票啊？跟住佢會跟住我問佢話識唔識聽我啲歌啦，我喺度唱歌，跟住佢話我淨係識得嗰啲1、2，猜啦。多謝啊！你愛猜令人想我再看愛情是悲是喜，我悲到因你唱唔到，我唔舒服啊，唔好意思。